近幾日咧，日本秋田縣咧熊害好誇張啊！係啊，好多熊食人啊！係啊，我係覺得係要開始係嗱，好簡單嘅啫，想消滅呢一個熊禍，好容易嘅啫。你只要吹風出去，話食熊肉咧會壯陽嘅，哇！屌你咁勁過偉哥啊咁樣，跟住將食熊肉呢單嘢吹撚大佢，就話會壯陽啊，拍下啲節目啊，拍下啲短片啊，講下啲熊點樣壯陽啊，點樣啲熊掌點樣好食啊咁樣，跟住咧就放嗰啲人入去，放嗰啲我哋祖國嗰啲獵人入去。咁佢哋就七七八八噶啦，屌你老母，屌你邊有度有熊禍啊？仲屌你老母食熊肉煲啦，過日本戇撚鳩啊！所以唔需要擔心啊，佢哋肯唔肯做噶咋？咁啊，然後咧食熊肉啊，屌你老母啊！再唔係咧就攞啲熊咧，屌你老母喺運去非洲嗰度，咁咪搞掂咯。嗰啲非洲人咪有肉食咯，咁撚多熊。